歡迎大家收睇《放眼馬世界》論戰系列嘅呢個星期咧，雖然咧就冇越洋直播賽事啊，咁但係香港呢方面咧有場港澳埠際賽港澳杯咧，將會喺沙田馬場上演嘅，咁就係星期六嘅第8場賽事啦。今集嘅節目內容咧，當然就圍繞住呢場賽事同大家分析一下形勢啦。節目開始之前，咁啊介紹下我哋兩位重量級嘉賓啊，石哥、洪亮石就譚子文哥啊，兩位咧就澳門頂尖級嘅馬評家啦，過嚟同我哋分析呢場賽事噶。咁啊，石哥同埋子文哥啊，嗱，講馬之前咧，都想大家講下咧，傾下究竟近年咧澳門個賽事形勢係點啦？即係騎師啊、練馬師方面咧，過往咧摩加里譚文就咧就好似兩頭馬車就一路喺度競爭緊嘅，咁啊去到而家係咪咁樣咧？阿石講先啦，而家精英雲集，精英雲集啊！咁啊，而家都係嘅，因為摩加里你知啦，嗰個人緣咁好，啊人面咁廣，譚文就都係一樣。咁啊人面廣、人緣好咧，佢哋馬就比較多啲嘅。咁就既然咧馬多咧，咁啊當然實力係比較好啲咧，係嘛？咁啊，但係仲有嘅喎，譬如攞過幾屆啲澳港杯、港澳杯嘅劉志森咧，咁佢雖然唔係咁多馬，但係咧佢咧養馬就另外有一個風格。咁啊間中啄一場，間中啄一場咁咧，都係好。佢經驗啊幾夠啊！當年嗰皇冠禮物都係佢喎。咁啊仲有喎，仲有荷蘭道夫啦，呢啲以前都係騎師嚟㗎啦嚇。咁佢個倉裏邊咧都而家都好多實力分子嘅。係啊，咁或者我補充少少啦，因為咧始終香港即係澳門個馬主以香港人為主呢個事實。咁變咗摩加里譚文就甚至乎荷蘭道夫咧，都變咗有個優勢，香港嘅人脈可以識得佢，識得佢係一路有即係所謂喺嗰啲圈子嗰度運作開，咁啊，所以佢哋一路以嚟都係佢哋大家都睇到，好似參賽啊或者去外隊啊或者咩，都係佢哋馬房多。啲大賽嘅馬都喺佢哋手多。其實仲有一個嘅就係李家輝。其實香港人都好熟嘅，即係我諗除咗摩加里譚文就咧，李家輝其實係第三勢力。但其實李家輝都係香港人嚟，我所知。係啊，香港人嚟㗎，喺嗰度紮根都多年啦。亦都係阿石同事㗎，喺亞視都做過。亞視係咯，佢都做過演員㗎。咁傳奇啊，轉咗做練馬師，幾成功添喎，其實做得幾好，做得。咁啊，其實澳門咧就佢係好容納所有嘅人，佢冇分嘅。誒你外國嘅，咁佢又特別體操，佢又唔係嘅。即係總之能者居之。嗱騎師都係㗎噃，騎師咧係啊，真係。咁佢就最先引入啲巴西㗎啦，非常好成績啊，好成功，係咪？咁好啦，嗱咁啊澳洲佢又有啦，英國佢又有啦，咁啊菲律賓騎師佢都有啦，唔好話成績唔錯。最近有埋韓國啊，韓國騎師啦，咁啊女騎師佢又嚟啦，咁總言之咧。多元化嚇，咁而家最好成績係咪杜西奧啊、冼文樂佢哋咧？冼文樂去咗新加坡，但係而家喺前領騎師都係佢領先，都係佢領先，即係好誇張。佢唔輸得俾你莫雷拉喎，而家喺嗰邊啊，莫雷拉嚟香港跑都犀利啊！我哋見過啊，攞咗個杯啦，係嘛？咁啊，但係咧，佢喺嗰邊咧，莫雷拉係佔先，即係佢嗰個根基打得好，關係最主要。咁啊，冼文樂咧就1月份先開始去，係啊，但係而家都係第2位㗎啦。哇！咁佢好好嘢喎，真係咁短時間。今次咪請佢嚟喎。有份出線㗎，港澳杯有啊，請翻冼文樂，騎力奇寶貝咯，翻嚟跑啊！咁或者可以講，又係補充少少啦。其實我哋一致都認為係冼文樂走咗一定杜西奧。其實最近唔係有個，即係香港人可能唔係咁熟悉啊。高君圖，呢個喺澳門都耐啦。高君圖一個威利嘅侄啊嘛。佢翻嚟嘅成績係好好，係啦。高君圖咧，另外錢建明咧，不過受傷，呢段時間就好似就要唞唞咁樣啦。咁啊，但係啲華將都唔錯㗎，好似啲何華倫啦、林海啊咁嗰啲都。其實呢啲騎師香港都熟悉嘅，香港人都熟悉㗎。嗱咁啊，講翻今次啦嚇，港澳杯咧，澳門嗰邊有5匹馬過嚟啦。咁其實邊匹馬係最受注目嘅咧？你哋認為？就其實都一致認為嘅，都係摩加里嘅，都係摩加里好啲啊！咁肯定贏咯喎，應該睇嚟就係。呢隻肯定贏，真係又唔知點解咁鬼好彩啊！執直到1檔。呢馬點跑法嘅咧？其實啊，佢以前喺英國已經跑得唔錯，嚟到澳門佢就俾佢跑短途，但係佢其實係邁拿嚟。咁結果發現咧喺試集嗰度發現嘅啫喎，有一次試集係突然間傻咗咁衝出去，咁樣一路帶頭。咁結果佢
試一場咁樣咧贏，由頭打落尾個即係春季錦標。如果呢一陣有佢擺前面走嗰場馬嘅，佢一路等喺前邊咧，佢走順咗係冇馬追到佢，好誇張，好犀利。因為而家嚟講咧，因為嗰個年歲嘅問題啦，咁啊佢係後起之秀，係啊，咁啊舊年咧其實買翻嚟就話想贏打比嘅，但嗰場馬佢都唔係跑得差，佢都上名㗎，跑第三，不過佢就嚟得遲，就夾硬贏兩場咧，啱啱夠分你就嚟啦，唔係仲要預啱隻安心居，嗰隻咁犀利啦，嗰隻安心居真係犀利，去到杜拜都贏到馬添啊，而家做錯啦，冇錯，咁但係揾埋個杜利來過去跑喎，係啊，嗰隻仲犀利啊！